你好，我係尊賢會嘅同事，我叫 Dicky 啊。尊賢會咧係一間長者嘅社企。咁我哋尊賢會咧就有個平台，就係用一個智能手機嘅 App， 快樂之友嘅 App。咁啊，呢個本身快樂之友呢個應用程式個名咧，已經係會好容易令到大家容易記得啦。快樂嘅朋友，快樂之友咁樣，講錯都冇所謂嘅。快樂朋友，快樂之友咁樣。咁啊，呢一樣嘢就會令到佢哋有一個深刻嘅印象。咁但係固之然啦，對於佢哋嚟講，用智能手機報名活動係有困難喺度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嘅會員啦，我哋嘅快樂之友咧，其實就會透過一個叫開放日嘅活動。咁啊，上到嚟我哋荔枝角中心康寧會嗰邊咧，就鼓勵佢先上咗嚟玩開放日先。咁個開放日咧，其實亦都係好得意嘅一件事嘅，就係我哋一班嘅義工啦，每個禮拜每個月咧去諗嗰一日發開放日到底煲啲咩湯。之後咧就由佢哋親手煲完之後咧，就俾我哋嘅快樂之友去飲。咁當然啦，煲湯嘅嗰段期間可能2-3個鐘咧，其實一邊滾緊啲香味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去參加一啲嘅唔同嘅活動，例如玩 Monocle 啊，玩Switch 玩電競嘅一啲跳舞活動咁樣啦。咁啊，呢啲其實係令到佢哋一邊玩嘅時候，亦都係等待緊嗰個靚湯。咁佢哋咧就唔需要話特登去報名啊或者註冊，咁所以就令到佢哋容易啲喺度先第一陣識咗啲朋友先。其實就有別於佢哋坊間平時見到嘅一啲標籤咗做長者嘅一啲活動啦。咁嗰個時候佢哋就會不如我都試下玩啦。玩完之後咧，影低我玩電競嗰啲相咧 send 翻俾我個仔或者 send 翻俾我個孫。咁其實咧就成為一個話題俾佢哋。有一個例子咧係好直接影響咗我投入呢一行添嘅。咁其中咧就係去做一個長者嘅探訪，咁好平常啦，都係跟住程序啊，你有冇裝平安鐘啊咁樣，咁啊問嗰個長者，咁其實佢都好直接咁樣答嘅啫，係話冇裝咁樣，咁啊一般嚟講咧，可能有一啲義工都會教翻佢，你快啲裝啦，安全啊咁樣，咁但係問深入少少，同埋同佢從一啲日常生活入手傾開偈咁樣啦，原來得知到佢唔安裝平安鐘嘅原因係怕打攪到人哋。呢一個直接關係係咩呢？就係佢驚自己心臟唔舒服嘅時候會唔小心撳咗個平安鐘，撳個平安鐘未撳平安鐘咧？點解係唔小心呢？因為原來佢住唐樓嘅，佢就擔心咧嗰啲救護人員係需要行樓梯咧，將佢200磅嘅身體係啦帶到落去地面嗰度先上到救護車，佢就好覺得咧呢一個行為係好影響到救護員，所以佢驚咧係自己係唔小心撳平安鐘。咁但係其實對於救護員嚟講，當然係好想拯救佢啦。咁但係其實佢話唔裝嘅話，如果去到有一日心臟真係有咩事啦，亦都冇辦法求援喎。係啦，佢冇任何掣可以俾佢撳到嘅話，當佢離世嘅時候，最後得翻排骨，其實就比較輕啲，救護員咧亦都容易拎走佢。咁啊，呢啲咧其實聽落去咧，我哋會係好心噏嘅一件事嘅。咁啊，同埋而家就係有一啲長者，其實佢哋好希望就係去學智能電話，個個都用喎咁樣。咁啊，其實喺疫情嘅時候有一排咧係逼住佢哋要學習，或者咧就係變做本身冇用智能電話咧，都被逼要用啦，就係安心出行。咁呢一班長者咧，佢哋拎住一個叫安心出行電話啦，咁其實唔清楚係點樣用，咁佢哋亦都好怕打攪到人哋喎，唔夠膽問人哋點樣去用啦，點樣玩 Facebook 啊咁樣。其實好多時候咧，棘住佢嘅位咧係好少嘅，例如密碼呢樣嘢係啦，佢哋會好容易唔記得。咁啊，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好容易察覺到就係，點解我哋例如尊賢會有一個應用程式叫快樂之友 App 啦，點解會成日都有啲老友記話要忘記密碼咧咁樣？咁我哋睇翻呢啲大數據，慢慢就可以開始去轉深入啲啦。密碼對於佢哋個門檻嚟講係咪真係咁大咧咁樣？有一個好想分享嘅咧，其中一個故事就係有位男士，佢就好叻用淘寶，好中意用淘寶。咁嗰個淘寶咧，其實佢發現咗好多佢叫做玩具嘅嘢。咁啊，例如點樣用個電視手機嘅畫面，點樣用嗰個玩具將嗰個畫面投射咗去個大嘅屏幕嗰度。咁啊，佢呢位義工啦，其實佢就好幫我哋手嘅。咁喺一次搞一個大型活動上面，要搞一個電競比賽喎。咁我哋點樣將老友記個手機嘅畫面投射去一個大型會堂嗰度呢？咁初頭咧，我哋揾製作公司報價就4萬蚊。咁啊，去到咧，我哋後尾頭痛喎，點樣將一個差唔多100米嘅距離，標準泳池以上啊，咁大嘅距離咧，都可以投射到個畫面咧。最後我哋係揾咗呢位 uncle 幫手嘅，係啦，佢就發現咗咧，原來淘寶嘅一啲玩具，佢曾經嘗試過，不如咧就嘗試將個畫面試下啦。咁亦都幫我哋諗咗好多解決方法。最後呢4萬蚊咧就慳翻啦。係啦，就交咗俾呢位義工咧，去完全好順暢咁樣令到有呢個投射嘅功能咁樣。咁啊，呢啲其實新科技咧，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都係無可避免接觸得到，而佢哋亦都好願意接受嘅。
我哋嘅快樂之友會員啦，即係我哋平時接觸開嘅哥哥姐姐，佢哋咧其實好多都係一個照顧者或者被照顧者啊。例如一對夫妻，咁啊一個係男士就好健康嘅，咁個太太咧其實就係有認知障礙症。咁然後佢就需要咧由將軍澳去沙田嗰度咧去做定期一啲嘅認知障礙症嘅活動課堂咁樣，唔去唔得嘅喎。咁啊約咗一定要去噶嘛咁樣。咁嗰個先生咧其實就經常咧都要帶佢出入啦，帶佢搭公共交通工具咁樣。咁啊所以咧嗰個先生都同我哋講咧，就係自己好大嘅壓力，就係源自於佢唔能夠病啊。尤其是咧流感高峰期，咁佢一發燒啊，一病咗啊，連起居飲食咧都可能會有問題。咁所以其實對於照顧者嚟講咧，嗰個壓力啦，同埋佢已經係冇晒過往嘅一啲興趣啊、社交咧，呢個對於佢嚟講咧個影響咧先係真正嘅大咁樣咯。咁啊，關於點樣去支援呢班照顧者啦，因為正如頭先所講，佢哋嘅時間或者佢哋本身個 workload 都好大、好辛苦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有一啲咧就係線上嘅活動。就等佢哋咧可以喺屋企嘅時候，或者可能等緊啱啱攞完籌，等緊佢嗰段時間啦，佢都可以透過線上 Zoom 嘅活動咧嚟到上堂啦，甚至咧就係學畫畫啊，或者係學手工藝咁樣。咁個材料包我哋直頭寄到去佢嗰度啦，咁佢所以可以喺屋企嗰度做。咁然後亦都咧就係會俾一啲嘅外國嘅或者其他地方咧，香港以外地方嘅一啲考察團去。咁其實咧喺全球呢個安老嘅問題上面咧，唔係淨係香港嗰度會發生，喺新加坡啦，喺日本啦、台灣啦、中國啦，其實都會面臨呢個人口老化嘅問題嘅。咁其實唔同嘅地方咧，佢都有一個處理嘅方法啊，或者去做嘅方法。咁所以我哋就做好多考察團，例如帶佢哋去大灣區嘅考察團啦，俾佢哋認識到而家原來唔係得老人院一個概念喎，有一啲叫做康養社區嘅概念咧。等嗰對夫妻都可以一齊上去住啊，有管家同埋醫生咧，就係直接去揾佢，而唔需要咧去揾嗰個醫生咁樣。咁啊，呢啲咧其實都便利咗一啲照顧者同埋被照顧者嘅生活嘅。如果要我諗專研會嘅代表故事咧，其實就係點樣去發揮到佢哋退休人士或者準備退休人士嘅一啲社會資本啊。嗰個意思咧就係佢嘅能力點樣可以繼續發揮落去。咁我哋有一位義工啦，係阿叔叔 uncle 嚟嘅。咁啊其實咧佢喺元朗咁樣有個農田咁樣，咁啊佢就成日咧都會種一啲花草樹木。咁啊例如咧佢舉個例就係紫蘇葉咧，一種咧就不可收拾噶啦，即係會不斷生出嚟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平時佢又自己一個食唔晒啊嘛，你整紫蘇葉嘅食物，佢太太咧都賣完佢啊，冇拎咁多翻嚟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呢位伯伯嘅紫蘇葉咧，其實就會俾我哋咧活用咗嚟喺一啲工作坊入邊。佢亦都咧會教我哋點樣去用呢啲紫蘇葉去玩托鹽啦，同埋亦都會教我哋點樣咧去玩埋一啲藍染啊咁樣。咁啊都係咧，其實就係憑佢喺網上面嘅學習啊，甚至喺其他機構學習嘅所得，變成能力咧去教翻我哋嘅其他參加者，而嗰啲參加者咧亦都可能咧會身份轉化成為義工啊，甚至佢都成為一個導師咁樣咯。俾個小秘訣大家啦，不妨咧就由你自己都中意嘅嘢入手，咁啊去分享俾佢聽，睇下佢嘅興趣係喺邊一度，或者佢真正咧其實慢慢刮下佢需要俾人幫助嘅地方喺邊度。因為好多長者咧的確係唔能夠膽或者好暢所欲言咁快就話你知佢真正想玩嘅係咩，咁啊不妨咧就由你自己都中意嘅入手，去同佢咧做個溝通開始咯。Idea Pop 創意想法 keep 住 pop。